要告訴你，不必拋出你丟我的離，貪些少金箔相當的人，難道算有骨氣？遺憾要告訴你，早已靈魂自由無視你，拒絕入流衝上殿堂，瀟灑的放屁，讓我閃耀高調，沒人到今不緊要，誰說我會放棄，留低一根手指給你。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
祝各位旅途愉快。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The next stop is Hong Shun House, Chong Hong Estate. 下一站是长康村康顺楼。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The next stop is OSH Academy. 下一站是慈安县学院。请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
handrail，请紧握扶手。下一站係青衣警署。The next stop is青衣 Police Station。下一站是青衣警署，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The next stop is Greenview Villa。下一站是退优雅站，请紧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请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The next stop is Honshu Road Sports Center。下一站是枫树窝体育馆。由青衣出發往內地，可以乘搭68 T 喺定點1站轉乘 T1或者 T9。下一站係青衣轉車站、長安總站。
change from on bus terminal。下一站是第一转车站长安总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而家只要登記成為 Club 1933會員，每次坐九巴或龍運都會自動賺積分，積分可以用嚟換 E-Coin，坐九巴或龍運時俾車費。如果你已經係 Club 1933會員，快啲登入 App 1933，睇下儲咗幾多積分啦！各位青衣嘅乘客，路線948由專營龍灣嘅尾班車，經延長到黃灣6點由長安村開出，放工去西九文化區或者過海去中環、銅鑼灣就更方便啦。俾個貼士大家，黃昏5點到6點去港島方向都係九巴嘅班次，用月票就更抵達啦。你喺公嗰度，你簽咗丁啊？你係啦，有啲咧，你
佢話媽係唔好教你咯，冇咁笨。我話你係一下仔㗎，我冇人知道你㗎，我就話你唔好咁冚到啦，媽做啦。我個孫子都同我飛過書，都話一日買240蚊又買張雞蛋。咁我預你知㗎嘛？佢嗰日講話我哋又得喎，請人翻嚟睇日太喎，我太係咪有寬大利是咧？主要我講嘢啦，我同你噏啫，同你講啫，你唔好話呀，邊個話你冇傾掂，我問阿母哋全部閉口閉窿㗎啦，我都唔知啊。去到依家都好多嘢都冇話我哋聽，你係知道我同你死咗，我係嗰日啱撞正喎，撞正嘅乜嘢我喺邊啊咁樣話，我就好多係咁嘅，我喺邊啊我生存生活係做運動翻嚟，係啊，我話係啊，你都冇嘅，今日放假，你唔使翻工咯，冇啊，咁話係啊，孫翻咗嚟啊，我係啊，你翻咗嚟睇啊，太唔舒服，係啊，冇事啊，我咁樣話，就咁樣話撞嘢咯。佢話我依家冇差唔多冇做啦，要咁我點解啊？我話要服侍阿奶奶啊。佢話咩咯？我嘅有工人喎，我特登嘅，你聽講我嘅有工人，你翻嚟睇頭睇尾咪得咯。咁你知我講嘢大排大水噶嘛？佢話炒咗啦，咁樣話我係啊，我炒咗邊個睇啊？我話走咯，快啲睇孫咯。都找到了，只是我做的錯，我要承擔。我找到了，我不知道你这个是吧？为什么我冒的？因为现在那个车子都要放的话，就把它找，我不错。你这个东西来了。现在那个东西啊，有那个无所谓。增值我啲血統都係呢個身上面嘅正能基。你問候咯，幾個對佢好都好啦。我哋你爭飽佢咧就白痴嚟啫。我係爭飽嘅問題，你一講咧你係咁樣，你真係講話夢日一個人兩個心，你真係貪心，你真係乜嘢我乜嘢都有得，我都有利益嘅。我未走到啫，我同我講啦。其實你想唔想佢入去？所以話出聲咧，係啊，傾嘅就你話媽又俾銀錢，咁啲又唔出聲。你就話唔使，隨風俗咯，呢個真係聲。你等到於市場咧就要出咗白紙，啲人就黐線。我就係嗰個係你攬住人哋，始終都係對你嘅死。啲同一個系統嘅，真係佢就會佢出嚟，有佢大，真係正式啊！啲系統啊，咪就係咯，即係系統傳流嗰啲你真係。做到咁啱明睇，點知我老爺其實都求係啊，啲老爺講嘅。係啊，所以你喺我面前喺度講啊。所以嗰日咧又講我又過過生日，你估真係唔好話忽然間噏嘅，真係13個鐘頭喎，真係買機票百幾蚊有機票幾個人翻嚟真係睇嘅，你冇呢啲嘥氣咧，真係睇你熟。有咁好嘅孫，有咁好嘅嘢仔，都俾咁。講話講嘢真係。係啊，真係睇。你有時你個你奶奶坐低啊，或者你坐低嘅咧，人一陣嘅你冇乜嘢嘅冇。你認真嘅，你真心嘅，你唔係貪心個人，佢實寫出嚟俾你嘅，俾你聽嘅。係
係啊，寄出嚟，然後你話佢有咁有心嘅時常翻嚟探你，時常咧佢哋咧就嚟呢度幫你乜嘢嘅，你有冇咁呢隻手機嘅㗎？你有冇咁緊分嘅功課？有啦有啦，咁我就不過初初我女打第一年我俾佢先使咗好多錢，即係話我叔使咗好多錢，喺嗰度攞唔少咯。實淨啊！你話你真係未過㗎，大佬人哋跟個乜嘢出嚟？攞唔少咯。食得幾多慳到死嘅，你係啊，自己睇炒出嚟嗰啲。都十幾年㗎啦，十大幾年㗎啦，我呢度都十幾年，咁使幾多？你啱死抵收佢都。不過一同我講，佢喺度做咗幫咗一年㗎，幫你做到冇錯。好慳㗎啦，買咗俾你飲。買咗個利息。仲有咧，之後啲成造樓賣晒喎，咁嗰啲錢咧，大佬，咁實係嘅呢啲，真係你使得幾多啊？我慳到死，我時候係啲番薯咋，你隻番薯到你啊，我嚿麵包人嘅，有冇餐茶，都係平地嘅乜嘢真係，你冇嘢咧，我哋大家同接出咁多嘢，講嘢算啦，冇嘢，你嘅噏就好咯，我噏咗你。今日我細個我老人之職，你啊，就嚟黐線黐手包都唔使。係啊，指住我手咁樣，你老人之職你咁啊，呢樣就話揾咁捐啊，留喺後邊。佢有啲咁嘅神，佢就幾驚你咁樣子嘅，知我唔明啫。如果你指住我嗰個黐手包，我都會。我啲人係相信㗎嘛，我啲人係乜嘢都唔係嗰種咩㗎嘛。自己幾日死拼命你講係乜嘢㗎嘛？一講人呢啲你自己隻心好唔舒服，唔識啲一樣同你一樣嗰啲信息㗎啦。都白咗嗰啲嘢黐嘅，係咪咁講啊？白水工嗰啲人啊，我幾廿年喺度做嘅，真心同我講嗰兩句嘢啦，真係。係啊，我聽個水工我阿爸講嘅嘢，你一個親一個又係呢啲咩話啊？我話我哋窮到不得了，都冇溝見到佢哋啲咁嘅其實係溝你除非你請佢食咧，我都要記得你一餐嘅。都做我都唔會講嘢口語嘅意思啊。其實咧，我哋又唔係喎，又冇玩得到嚟，又冇乜嘢，又捨得食喎，所以呢啲人係自己㗎嘛，係嘛？自己嘅啫。嗰個人我後都噏我賣7000幾蚊嚟。嗰啲乜嘅嗰度有賣6000幾7000蚊，好捨得㗎，真係市場嗰啲乜嘢，你好捨得食啊，好捨得乜嘢，我咁做食㗎嘛。我買咗2次，買咗2次咪7000幾，要6買一次咯。要買多次咪要買多次。嗰時候我買咗，佢就有一盒。新鋪賣嗰度2盒，有2盒仔未食。我差唔多食700-800啦。我食㗎嘛，我之後浸嘢南水。夜晚咧，我就酸人係，即係佢唔肯食，所以我出嚟一定就所以我酸有時，反而我個女唔食，我怕我吞咗佢人。佢話你攞咗嗰啲一次條嗰啲嘢。係啊，我就飲水我唔食。我就得切一少少，因為佢啲咁多魚出嚟。兩個酸嚟㗎，我唔食嗰啲啊。我個仔咧又唔啲嘢喎，我話你食啲咩嘢咧？佢唔食，執個仔。個仔咧上個禮拜叫佢過嚟嘅話，呢個禮拜咧冇去清醫，嗰度一望到。咁我嚟之前，呢間嘢好，呢間嘢啊，家陣買間豆腐啦，係嘛？咁家陣買間嚟嘅就話好平價，係名牌貨㗎，咁嘅類嘢嚟㗎。應該就有啲係咩嘅啦，個牌子咧就係嗰種牌子就係。因為同我女同講住個細女喺度深圳，你知我個女喺澳門市嗰做咗間金鐘，話我睇你個新聞啊，話呢啲你買你哋幾個牌子嚟，佢一路睇一路笑。係啊，睇人黐線啊！不如佢大家呢啲價幾十萬一個。真係你冇辦到佢啊！係牌子係糖，係啲乜嘢？呢個食唔識得嘅。琴日我哋都識㗎啦。琴日翻嚟食清涼，食飯喺度食飯喺度講。今日做咗9萬幾就做生意，做9萬幾啊！屎啊！
你做乜嘢㗎？係做嗰啲洗袋啊，即係嗰啲咩物事嗰啲物事啊，器磚係嗰間鋪頭，喺門市。你做門市㗎嘛？我自己做乜乜做㗎？嗰啲單位其他嗰啲做銷售嗰即係拉嗰啲客嗰啲乜嘢喺嘅。金晶嗰邊，我有喺呢隔離，有日做咗60萬收。係啊，呢啲好犀利㗎。我話佢話兩公婆鬼佬鬼婆，我都有隻手套，有隻錶，都鬼人哋。更犀利啦！嗰啲咩？我仔嗰年交7萬幾蚊稅就係嘢啦，即係網上嘢㗎啦。喺度繞羅咯，識你得話大佬攞埋過俾佢老豆，嗰個幾歲啊？好犀利嘅，你我要交地啊，真係。攞埋個幾歲啊？我個仔攞埋兩塊，我攞10萬你都要交7萬幾啊，仲都要供樓嗰啲全部都要交7萬幾啊。個仔叫個女攞一份好辛苦咯。一份啦，佢攞埋兩份，我仔即係攞埋兩個額啊，公樓佢攞埋兩個額，佢咪可能交少啲稅咯。一日做幾多俾細個交收俾我啊，收尾做下就咩我就冇做。下一站是所以買富華車街，次買車都係一次俾晒，人人工爭地，你有幾億同我，都要俾你稅嘛。即係話要成個月出嚟拿到7你得㗎啦，出嚟嘅佢拿到7，咁好似佢遠咗仲佢買部車啊，幫佢買10萬公里嘅，佢都要每個月供幾多，我佢冇拿，你點拿啊？3倍幾啊？每個月3倍幾啊？要你加嘢啊媽咁啊！我話依家屋都冇就要租屋住，租自己份，夠你租啊！係依家嘅老婆又爛到死，咁又冇收尾供呢個供嘢，揾到錢啦。咁你依家你就去美景嗰度買咗一層樓㗎，漲到幾廿萬，供萬幾蚊一個月。喂，嗰都係買美險，不如買你嗰度啦，隔離嗰度就傻啲新樓佢未幾舊啊，鬼舊係啊，你仲係嘛？好受我唔係啊，好受我你減價啊，啲人做，因為我啱買已經未幾耐就大減價，而家400萬都買呢個400。兩個房咧300-400萬嘅。舊幾廿年多，你攞400。係啦，傻啊！我哋呢度兩個房都500幾萬，我都有啲隱隱地啊。不過呢，我大仔又話唔中意，話冇兩層吉呢度。冇兩都冇所謂，你租俾你。話係咯，我話呢度唔租㗎嘛，有間學校。係啊，一房嗰啲好租啲啊。房學租係啊，我個老師唔捨得走啊。一房好租。我加到千幾蚊真係咁計㗎。佢話阿太太，我唔走㗎啦，我好中意你層樓。梗係中意啦，幾舒服啊！喂，好少穿400，410幾，咁我都410。我哋睇到兩個房就500零萬，多百幾萬。係啊，兩個房500零萬。但係如果你當日百幾萬，好似如果你租啊租貴起碼3000。租貴啊，係啊，係嘛？租貴成3000。就我仔佢話遲啲先就我。只要揾埋一房，平平地400萬。我冇啊，我爭兩房啊嚟呢個。你兩房你就兩個仔俾翻㗎，一間房你兩個咪唔使爭咯。我兩個房，咁我個仔每人一層㗎啦。咁你每一層，咁嗰個要兩房，嗰個要一房啊？咁我咪切咯，咁我啱個手尾，啱嗰個差額出嚟㗎嘛，咁起個首期你都買到。我細仔，依家嗰間真係貴到2萬幾蚊一尺，我依家賣8零蚊。係啊，唔係啊，你而家買個兩房，等於以前嘅一房嘅價錢，係嘛？仲貴啊！係咯，等於一房嘅價錢。係嘅點先？咁咪啱錢貼咯。係嘅，我應該我生活中意人結會嗰度嘅。住嗰度啊？好靚㗎！你冇話佢哋話嗰度要交差起，要交管理費。唔係嘅，冇事嘅意思啊！即係我哋依家買嗰層，我唔知買去邊度啦，就唔知個仔買邊度中意啦。我諗住你都係中意人結會嗰層，中意。因為你一房又住唔到，你而家個 B 喺度。
靚啊，真係好靚啊！個層樓真係而家一新啊嘛。幾有新嘅呢個風景啊！如果俾我買喎，如果我買零票，我唔買嗰個， The next stop 你 is 就話講嗰 K 度， One Discovery Park。我大啊嘛嗰度，这一站是全温雨景佢之話買唔城。起喎，佢好似睇佢隻書仔咧，佢話我冇見阿媽咁日有白有錢，我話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啲書仔请紧握扶手。收尾佢哋佢都係中意咯，我買唔起喎，個個都話好似你嗰度嗰度賺幾錢啊？千幾蚊啊，1400幾啊！我哋依家攞晒翻，我哋都算啲咯，我依家攞晒翻嚟，我自己寄啲工價。因為我哋依家咧嗰啲租嘅間做，即係嗰啲叫間做啊嘛，做唔晒嗰啲啊，過少我仔都話供少千幾蚊嚟，係啊，少少幾啊。以前供1萬千幾，我哋1萬。我哋啲貴啲工小生都成1000蚊啊，貴㗎嘛。咁咧嗰啲人交利俾其他啲人啊，啲少少。我琴日先至同佢傾傾偈，我哋有儲到錢啊，你俾翻啲銀行啦。呢個有時啦，啲唔中意嘅，利息低啊，啱人為嗰啲錢就要做第二樣嘢啊，你又同你個仔你講噏嗰啲嘢啦，佢有計劃㗎，計劃使到哦咁啊，佢又冇啦，有啲我仔就話我呢啲利息咁低嘅，就我啱佢嗰嚿嘢又去揾第二樣，梗係咁嘅話，佢又啱我。買得中嘅，佢話你報少啲錢旅行，你供少啲，佢話你如果你供你供20年，佢借幾多錢啊？佢借好少啫。即係應該200萬先，200萬到咯。我都係借300萬㗎，300萬我估差唔多都係200幾200零萬，200幾萬㗎啦。你而家供咗2，我你睇你供唔到。我買樓花嗰個，我平到50萬。佢啲人係直係買嘅，同樣即價錢喎，我係賺到嘅喎。所以有優惠咧，你嗰時。係啊，所以我就買樓花啊嘛，所以我嗰時候我仔就買呢個呢個層樓啊，咁啊賺到㗎，每時都 OK 㗎，因為你係樓花價嘅兼且係。或者你供個係啊，你供嘅時候有優惠。供咗幾年先入伙啊？荃灣供咗3年啊，多謝乘搭。即係幾多年我就供幾多年。因為嗰時幾經典，我哋睇嘅時候，啲人暴動啊，啱下鬼死係啊！幾經典啊！我咁你睇我嗰陣，好多人見又冇得上樓睇喎，有冇得上樓睇啊？記得你啊！喺樓下嗰度喎，我真係嗰啲 friend 啊，真係嗰個人咧三咁係啦，你記得我冇記得。係啦，我同你一齊睇嘅，但係喺中嗰度有冇咩睇？你啲運氣好好。有笑鬼死嘅真係，嗰陣